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就會介紹你講啊。今日就會介紹咩？日會介紹檸檬。咩啊？咩嚟叫檸檬啊？檸檬鬼口水。仲有一個蘋果鬼口水。咁佢就會負責拆呢個檸檬鬼口水。我咧就會拆呢個。你拎住先。呢個可以剁手，呢個可以剁手啊！咁我就會先介紹蘋果先啦。咁就係咁噶啦。新出嘅。唔可以食㗎。我冇。唔可以舐嘅，唔可以聞嘅。好就係咁，係啊。就係一條咧，跟住佢就係咁咧。你啊，到你。好毒，好毒。飲茶先。好毒啦咁。家姐你唔食啊？又喺度玩？冇。